真係估唔到啊！係拱北關口咧，68萬起，竟然可以買低我哋全新裝修嗰個住宅啊！將軍灣公館仲有電梯啊，真係好難得。我哋上去睇下房點啊！真係估唔到啊！68萬竟然可以買到拱北關口呢個住宅，你睇下啊，全部都係全新裝修，呢個櫃同埋呢個油煙機同埋灶台都係俾晒你嘅。呢個房雖細咧，就係全部都係齊全，39平方都竟然還有陽台。呢個電子嗰個櫃同埋那個廁所咧都係鎖住即鎖得。晚上咧係呢個陽台咧飲杯咖啡睇睇我哋小區入邊嗰個園林都係幾舒服。最主要咧10萬蚊首期租金咧係2000幾蚊。如果咧你中意呢個住宅嘅，可以過嚟揾我。